江開咗間農家特色小燒雞咧，已經有11年啦。風魔廣州嘅茶缸吊燒雞咧，其實係我首創嘅。我原來係一個點心師，做麵包、做西餅嘅。因為好中意食雞，就研究起嚟。我覺得燒雞同烤麵包係一個道理，至緊要係把好個火候。幾分鐘把個蓋轉一轉，心裏有個數，仲要聽下打開個蓋，聞到裏邊跌落個缸油嘅吱吱聲，就恰到好處啦。遲1分鐘，雞就會老啦，全憑多年嘅經驗。雞係選用100日左右嘅生黃雞，嘴又要黃，角又要黃，毛又要黃。每一隻雞大約係2斤6至3斤就最好啦。皮下嘅脂肪只有薄薄一層，肉質特別香滑。口感非常之好，係最理想嘅。雞喺醃製之前，用啲野生嘅蜂蜜、米酒、薑、鹽、糖、味精，仲有我哋秘製嘅醬料進行醃製。喺個雞身同雞胸充分咁醃製好，口感先會原汁原味嘅雞味。入缸之前呢，雞一定要風乾1個鐘，等啲雞皮乾咗啦，呢個雞先會皮會酥脆。茶缸同埋個燒烤池呢，都係我設計嘅，我花咗多年摸索改進。茶缸呢就係土製嘅，缸裏嘅空間比較大，咁樣咧傳熱比較均勻。喺燒缸之前呢，喺茶缸底部呢，就放咗秘製嘅醬汁，等雞入咗缸，蓋上蓋，用燒黃嘅柴火把缸圍住。茶缸裏邊嘅溫度呢，就慢慢上升，汁同埋啲香料呢，就慢慢咁滲入雞皮。一般15分鐘，燒雞就可以出爐啦。我哋食燒雞呢，就中意原隻用手直接撕嘅。新鮮出爐嘅燒雞呢，皮色金黃酥脆，味道濃郁，汁多肉嫩滑。一個人食一隻燒雞先最過癮嘅。好多客人呢都慕名而嚟，食飽之後仲要打包幾隻走。好多客人喺我度食咗幾年呢，就變咗好好嘅朋友。我呢都冇開分店，堅持一家。而家呢就增設咗個燒排骨啦、雞雜炒米粉啦、農家小炒啦，客人都比較中意。我哋每日做嘅燒雞都係好靚嘅，個個都食得好開心，我都好滿意。